點 Sir 嗱，而家啲病菌咧真係成日都喺度變啦。咁譬如以前咧病一病啦，1個禮拜就已經好翻啦。但係而家感冒咧，成個月都未好翻，尤其是嗰啲咳啊。咁有冇啲咩食療咧可以即係幫到㗎？嗱，呢個食療咧就其中一位讀者叫蓮姐分享嘅。咁係點樣回事咧？就係有一位先生咧，佢就感冒之後咧就成日咳咗好耐都唔好。咁於是咧佢就介紹佢飲一個呢個豬肝陳皮湯。咁幾乎係1劑2劑就已經個咳已經基本上。哇！咁靈勁。係啊，係好好嘅，因為喺呢劑湯裏邊咧，陳皮係主角，盡量買啲真嘅陳皮啦，去藥材鋪揾間信得過嘅，你話買啲靚嘅陳皮啦，係咪？咁跟住你買翻嚟之後咧，就用啲薑、鹽、醋、酒。嗱，醋咧都要買啲真正嘅米醋嚇，唔好揾啲化學品溝出嚟啲。哦。咁嗰啲就酒咧就買啲譬如米酒啦，咁都得㗎啦。咁咧就適量，每樣嘢都適量，尤其是啲鹽咧冇咁多。咁呢4樣嘢咧就將佢浸一個晚上，浸一個晚上嚇。浸一個晚上，如果你浸嘅份量多咧，咁咧你又將佢撈出嚟，第日撈出嚟之後咧就乾炒乾佢。或者擺落啲焗爐裏邊焗翻乾佢，咁你就可以用一輪時間啦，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係一餐過咧，咁你啲陳皮就浸一晚之後咧，咁啊用得㗎啦。咁啊就我哋煮豬肝啦，豬球豬肝啦。咁啊就擺啲葱啊，或者再擺咗嚿薑落去啊。咁啊就劈嗰啲腥味咧，擺多啲水咁煲整一碗咁咪飲佢咯，好簡單嘅。煲湯咁煲，但係煲個濃湯。咁就飲，咁咧就會比較有效嘅。所以有啲人咧，即係譬如話做完手術啊，或者係女士們啦，需要補血嘅時候咧，就會用到豬肝呢一樣嘢啦。豬肝枸杞最好啦。